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。有段時間咧，因為工作關係就冇拍咁多嘢。今日我繼續同大家講翻啲實實在在嘅嘢啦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嗰個就係中頭飯。咁中頭飯咧就喺近年呢個係新興嘅點心嚟嘅。咁但係佢又唔係點心喎，又係飯，又唔係熱菜之類，即係介乎點心同埋熱菜之間啦。去飲茶咧，即係淨係食點心咧，就係食唔飽噶嘛。咁多數都係食中飯嘅咯。咁就因為供求嘅關係咧，個中頭飯咧就大行其道，就興起咗啦。中頭飯最受歡迎係邊幾種餸㗎？第一種咧就鳳爪排骨飯啦，因為呢個材料比較多，即係比較最受歡迎啊。咁其他咧都係麻麻地嘅，有啲就鹹魚肉餅，有啲就係雞肉。咁其他嘅都係賣好少嘅，最多就係鳳爪排骨啦。咁今日我同大家介紹咧，就分別詳細咁講下鳳爪排骨飯點樣整。咁我首先睇而家嗰啲材料咧，就係全部市面買到嘅。咁我由原材料開始講起，即係教大家點整啊。因為鳳爪咧，市面上有鳳爪現成嘅買啦。咁一般都唔建議大家屋企整啊，因為我今日要係介紹個過程，我所以咧做俾大家睇。因為炸鳳爪係比較危險嘅，即係酒樓裏邊成個工序都係要做埋呢個炸鳳爪嘅過程。全部係做埋呢個工序，我詳細咁即係咁介紹嘅呢個工序點做。咁大家睇到材料啦。鳳爪咧就係街市就有得賣㗎，排骨都係有得賣㗎啦。我買咗翻嚟咧已經係整好至先做好咗，斬好咗㗎啦。咁而家淨係斬咗件啫。斬咗件，解咗凍，即係先炸咗鳳爪。即係鳳爪咧要煲啊嘛，要煲嘅，要成個幾鐘嘅。煲完之後又要浸，咁先炸啫。即係喺煲嘅過程中咧，我哋就可以呢個撈排骨。排骨就比較簡單啦，買翻嚟就加啲味落去撈啫。鳳爪點樣揀啊？喺街市嗰度。鳳爪就唔使咩揀嘅，只大隻就得㗎啦。一般都係而家都係美國㗎啦，多㗎啦，美國同巴西㗎啦。咁翻嚟解凍咗之後就你可以成隻嚟炸嘅。咁但係我斬好咗咧就唔使，即係你炸好咗再斬都得。係咪要炸好耐嘅？炸就唔使炸好耐，但係炸咧就要講少少技巧嘅，就唔係就咁炸咧就炸唔到嘅，要加啲醋糖嗰落去之類啲，要得啲上色嘅。咁排骨咧，排骨又有啲咩要注意啊？排骨咧都係買有雪排骨，即係比較你想平啲嘅咧就買嗰啲雪藏㗎啦，但係就冇咁好食嘅。講明啦即係新鮮嘅咧就比較貴，新鮮排骨係好貴嘅。咁我而家都係買新鮮㗎啦。咁醃又要用啲咩嘅醃料啊？如果新鮮咧就唔使就咁翻嚟用水清洗乾淨得㗎，但係如果雪藏咧就要加少少食粉落去，因為雪藏排骨咧就比較硬韌嘅。咁新鮮就唔使做呢個工作㗎啦，因為呢啲食粉咧就叫梳打粉啊，咁就分解嘅嗰啲纖維素，咁就唔怕咁韌咧，好食啲咯。喺酒樓嗰啲全部要醃咗之後又要啤水，要好多工作㗎，因為酒樓全部都係用雪藏排骨嘅，因為新鮮排骨就係好貴嘅，一般都係50-60蚊一斤㗎啦。咁你自己食咧就要買新鮮㗎啦，一新鮮就唔使做呢個工嘅，就咁翻嚟清洗咗之後就用鹽味糖撈就得㗎啦。新鮮排骨係好腍嘅，好食啊，嗰種新鮮味㗎嘛。咁酒樓咧就用部機嚟打嘅，就將佢係咁攪打到佢啲纖維素鬆晒。咁我哋去酒樓食就覺得排骨係好腍好鬆㗎嘛，就係俾佢做咗部工作啦。咁新鮮排骨就唔需要㗎啦，新鮮排骨就咁蒸就已經好腍㗎啦。咁個飯咧，原則上咧就係因為睇呢啲米啦，即係咁多米咧就係咁多水嘅。總之你一升米就一升水㗎啦。咁但係有啲舊嘅米咧就要稍微多啲啦。我啲而家我哋一般咧一盅飯咧大約都係咁多夠㗎啦。呢啲已經係好多。咁呢個咧我就順便就整埋嘅鮮蝦荷葉飯，一樣咁做法嘅啫。
一定要涼水啊，因為你唔就咁俾水咧就唔準確，就唔靚嘅。原則上咧就係咁，你涼咗咁多米咧就涼翻咁多水夠噶啦。咁就 OK 噶啦。咁你蒸咧就蒸25分鐘，因為中途飯咧蒸咧就要嘥啲時間嘅，你煮就唔使咁耐。好啦，咁我搞掂咗就去蒸啦。而家水滾啦，咁呢個大火計啊，咁蒸25分鐘。我哋而家開始炸雞腳啦！炸雞腳第一步驟咧就要飛水，飛水咧呢個步驟咧叫做上糖，即係點咩叫上糖咧？就將啲雞腳黐啲糖嘅落去。咁本嚟用麥芽糖嘅，我而家冇就用糖漿都得㗎。咁水咧就要用落啲白醋落去，因為白醋咧就可以即係嗰啲雞腳上到啲糖，如果冇咧就上唔到糖嘅。即係主要係想要炸到有色啫。即係炸到有啲橙色，有橙色，啡色。咁飛咗水之後咧，大概拖水啫，即係得啲黐啲糖落去啫，咁就可以炸㗎啦。咁買翻嚟啲雞腳咧，你可以成隻炸都得嘅。咁我而家就先斬好咗，你炸好咗之後煲熟咗之後再斬都得。咁喺呢個過程咧，我一邊燒緊油咧就要個油溫度咧一定要200度啊。酒樓通常一日整到幾多呢啲？因為起碼炸20幾斤雞腳以上啊！但係呢個鳳爪其實係同嗰啲點心嘅蒸鳳爪其實一樣㗎。咁而家就等水滾，唔需要滾㗎，即係大約80-90度都可以㗎啦。咁我哋擺落去。啱輕過啲水得㗎，唔使話熟嘅，即係只要想要黐啲糖喺度啫，咁 OK 㗎啦。但係都唔使落好多嘅。唔使落好多㗎，但係有啲得㗎，你要睇嗰個嘢個份量咯。一飛完水就可以炸得㗎啦。呢個步驟咧就好危險啦。嗱，而家已燒到差唔多起煙啦，即係油溫240度咧已經係着火㗎啦。最多能夠燒到200度，因為你冇睇，靠經驗嚟睇嘅啫。咁大家建議就千祈唔好做呢個工作，即係睇下先數啦。因為非常危險㗎，就算酒樓師傅做都係好危險嘅。睇到而家啲油溫咧，而家一開始起煙咧，就已經係200度㗎啦。再燒咧，佢就已經着火㗎啦。咁而家個鳳爪咁掉落去咪有水咯？唔怕㗎，你而家就最危險呢個步驟咯。係咯，就係會彈出嚟咯。係彈出嚟㗎。而家喺酒樓好多嘢就喺個鑊浸油嘅㗎啦。而家屋企咧就可以咁樣過。呢個步驟係最危險㗎啦。咁就炸到有色就可以流咗嚟㗎啦。嗱，因為我頭先上咗糖，落咗糖咧，因為我嘅好快有色。如果你冇醋冇糖咧，佢就炸嚟炸去都係白色。炸到嘅鬆身起珠就得㗎啦。一般嘅有麥芽糖咧就好起珠嘅，呢個炸到個皮啊。但係而家我係用糖漿，即係效果差少少咯。咁跟住咧就要煲埋，煲咧就煲40分鐘。咁跟住閂火浸你40分鐘就 OK 㗎啦。炸完直接掉落去煲嗰度。咁煲咧就要落少少香料落去啦。一般都係花椒、八角之類㗎啦。鳳爪香啲啫。呢啲好似滷水嗰啲咁啊。同滷水一樣啊，即係滷水料嚟嘅。咁嗰啲雞腳就好香啦嘛。嗱，咁而家炸到而家就 OK 㗎啦，炸到即係差唔多乾水分就 OK 㗎啦。嗱，而家炸出嚟嗰啲鳳爪就好靚喎，有顏色喎。酒樓就會好大籠咁樣，都係咁樣炸。一樣係咁做法，但係酒樓咗個鑊好大嘅，啲火力好猛㗎嘛。
同屋企又唔同啊！人哋嗰隻係嗰啲呢啲爐係專業嘅，係好猛噶嘛，都唔使10零秒就已經搞掂噶啦。而家炸好咗，今日我哋跟住就可以放埋嗰邊煲埋就得噶啦。呢啲滾水計40分鐘就 OK 啦，就閂火浸佢40分鐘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咁我喺酒樓都係咁做法㗎，一邊炸好，跟住呢邊用個大餐嚟煲好水，咁啊跟住倒埋落去就 OK 噶啦。滾水計啊，滾水計就40分鐘就 OK 㗎。而家鳳爪就煲到腍啦，咁啊閂咗火，跟住睇下啲鳳爪大概咧都係摸到個腍身得㗎啦。咁已經開始有啲腍身啦，咁咧就放滿水，放你浸過水嘅，咁啊再40分鐘就會浸到你腍身㗎啦。你一起煲咧就唔得嘅喎，煲會爛嘅喎，一定要靠浸嘅喎。而家就咁浸嘅半個鐘到啦，因為酒樓大鑊嘅咧就浸40分鐘嘅，屋企呢啲唔使啦，好快腍，腍晒呢撈出嚟，啤凍咗就可以撈得㗎啦。而家鳳爪浸咗幾多分鐘開始我哋可以撈得啦，只要浸腍嘅啦，咁拎上嚟摸到夠晒腍，而家腍晒啦，咁就可以用水啤凍嘅，咁就可以落撈味㗎啦。浸到腍晒，酒樓嘅運作就係咁㗎啦。因為佢好大煲嘛，咁啊就佢浸時間耐啲。佢而家啤凍咗咯，佢撈啲，因為我係買啲大鳳爪斬開咗，我就執翻嗰啲，因為市面賣嗰啲全部係斬好嘅，因為我係買原始材料啊嘛，因為酒樓全部都係用呢部分嘅啫嘛。煲腍咗噶啦，而家就撈啲味落去得噶啦。咁我而家為咗方便咧，就買啲現成就得，醬料翻嚟就咁撈埋搞掂噶啦。啲排骨加少少嘅蒜蓉豆豉落去，加啲葱、香料，全部攞香料嘅啫。咁呢啲咧就要落少啲生粉落去。嗰啲撈法咧係各有各嘅做法嘅，咁你冇咩所謂嘅，你只撈到啲好食就得㗎啦。咁落生粉咧，主要就當有啲醬汁咯。搞落去撈勻佢得㗎啦。排骨撈好啊，到鳳爪啦。咁酒樓咧就有個大鹹桶嚟撈嘢㗎，佢數量好多嘛，我家庭先唔使啦，咁啊搞掂啦。咁呢個豆鳳爪。呢個係咩醬？呢啲李錦記嗰啲買嗰啲咯，你自己撈都得㗎，未必唔俾糖落，因為我要快手嘛，佢本身乜都齊晒喺度嘛。慳呢啲時間啊！哇！呢個橙色喎。呢個酸醬鮮甜啲咯。呢度又係要落啲生粉喺度，因為有生粉呢就黐住嗰啲醬汁。真係要落好多材料喎。係啊，要好多酒樓啲種落得多啊！我而家家庭式已經省咗好多㗎啦。鳳爪要有少少辣味先至好食。酒樓就落叉燒片。酒樓叉燒片同埋桂林辣椒醬咯。咁所有醬料呢就咁啊，將揦啦飯底就蒸嚟食得㗎啦。鳳爪還鳳爪醬，排骨還排骨嘅醬。係啊，鳳爪同排骨唔同㗎。兩樣直接呢個鳳爪排骨飯揦落飯底度蒸得㗎啦。咁就呢啲飯底我哋頭先蒸好㗎啦。我哋揦個鹹魚肉餅飯。酒樓啲多數都係兩樣飯底㗎啦。咁啲肉餅咧用乜都得㗎，就咁用啲免治豬肉搞好嘅一嚿鹹魚，咁啊跟住薑絲，咁啊搞掂啦。呢個嘅鹹魚肉餅飯咯，
屋企嘅材料係相當足嘅，唔同酒樓佢唔會俾咁多人你食啊。咁啊，到呢個鳳爪排骨，大約4嚿到啦。酒樓都係4嚿3到4嚿到嘅啫。兩邊鳳爪，酒樓呢啲都係有兩邊鳳爪，4粒排骨，呢一盅飯啦。而家街邊都好多呢啲咁樣嘅蒸飯鋪喎。呢啲係點心專門店咯，而家後嚟興起嘅嘛，而家個個都係因為佢覺得咁樣揾到錢啊嘛，咁啊所以酒樓嘅開支太大啊嘛，咁就搞掂啦。落條紅椒喺度嘅，我冇咪用青椒碎啦。呢個一層。而家落個水撐啦，因為滾水嚟噶嘛，就蒸20分鐘啦。